啊，大家睇住，咁燒啊！啊，真係咁燒？真係咁燒㗎，唔係講笑㗎。燒咗個皮，你攤一陣，咁你就將呢啲嗱，你搣咗佢㗎嘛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嗰啲茄子係細碌啲嘅，咁你咪燒嘅時間咪細啲咯。係咯。但係要燒幾耐咧？你睇到佢燒到個皮窿咯，第啲嘢就屙㗎，狗糧有屙，乜都屙嘅。你燒到啲茄子皮窿晒，佢會裂開嘅，咁就嗱搣咗個茄子皮就咁咯。哦，嗱，睇唔睇到佢仲出煙嘅？個茄子咧，你就咁樣。咁樣，咁當然啦，你上高可以擺肉碎嘅，你可以擺肉碎，發雞蛋落去。咁因為佢出水噶嘛個茄子，咁我哋就擺少少嘅生粉，一茶羹嘅水度啦，就咁嘅啫。用咗個生粉，用咗個生粉之後咧，你就打雞蛋。譬如呢個我就會打2隻雞蛋。如果你想肉碎嘅咧，就而家擺埋啲肉碎落去，同埋個雞蛋一齊發。如果你擺，尤其是豬肉碎，你就爆豬肉碎先，然後就而家擺落個雞蛋度。咁我哋擺啲蒜鹽、胡椒粉。嘅關心同埋問題係啊係啊，因為好多人都一路大，我覺得都應該俾翻個交代大家嘅。但我又唔會。係咁，但係如果同埋佢哋係我屋企人嚟㗎啦，但我睇到佢哋咁，我為咗佢哋有佢嗰個，我哋將佢調翻轉。嗱，你可以咧煎脆佢，慢火煎到個蛋咧，好似我哋煎荷包蛋咁脆嘅都得。今日大家入嚟，同埋除花糕，我擺少少糖，少少鹽。而家，咁我話咁你哋自己可以即係落香港城買，佢話誒唔好啦。所以其實你唔會覺得奇怪，即係點解？咦，人哋小紅書點解嗰啲講咩？嗌有水啊？我會。係啊，我對仔女咧，當咧隻眼有些少問題嘅時候，就媽咪我要滴眼水啊！好快啊，真係。